假如你哋知道 A level 係有幾咁難嘅話，你就可以真正去體驗一下啦。我就已經體驗過好多次㗎啦，今次就體驗嘅係02年嘅 A level Apply Math 嘅卷2嘅一條 differential equation。你睇下佢呢條題目係有一條 physics 題咁嘅樣，但係實際上佢係一條數學題，只不過係用一個數學方法去考你一個 physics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就係計 IA 等於 IB 加 IC， 不過今次就係用 DIA DT 就等於其餘嗰兩個 DI DT 咯，分別就係 IB 同埋 IC。首先要你去證明呢一撇嘢咯，佢已經俾咗條公式你，跟住你去用翻嗰個 facts 同埋嗰個嘢去組合，去砌出下邊嗰兩條聯立方程，然後再用聯立方程去做一個 second order 嘅 D 咯。跟住第 B 一題就係我哋而家中學好常見嘅一啲解法嘅，不過而家我哋阿蘇就唔係中學啦，就係要去 solve 呢個 equation。係用呢一個 differential equation 嘅方式去 solve 嘅，跟住最後一 part 就係揾 limit 咯。但係你可以知道呢個 limit 係一定等同於0或者另一啲數字。通常我哋都係好顯而易見嘅，跟住就描述呢一個 IB 同 IC 嘅一個關係，永遠都係 tends to infinity， 跟住就0啦。而家就睇下我去做嘅題目啦。睇落去對於一啲讀過 M1、M2 嘅人嚟講就真係好難啦，因為呢一個數學係已經超越咗 M1、M2 嘅 level， 因為佢係涉及到 differential equation。喺以前香港嘅舊 syllabus 入邊係存在呢一科嘅，只不過就11年好可惜啦，就334學制改革咗之後就冇咗呢一 part 啦，要喺大學或者阿蘇去讀。而家就睇下呢個 solution 係點咯，上面就講咗啦，下邊就係用呢、這、一個先揾咗一個 auxiliary solution， 後邊就係揾一個所謂嘅一個特定嘅值咯。英文就唔係好記得，但係總之係揾另一部分咯，就係、是、要 let 一個 particular solution 出嚟，跟住再解咗佢咯，跟住繼續去解。下邊就係揾 limit 啦嗱。雖然就真係有少少難啦，但係都係要寫好大段文字嘅，同埋最後要揾一個值出嚟咯。我就比較懶嘅，又擔心錯，所以全部嘢都會轉一個 C 值或者一個 K 值俾佢咯。跟住就算你點計都好，嗰個 K1 同 K2 值係等同於一個 constant 嘅，跟住就去 limit tends to infinity 嗰啲 K 就全部冇晒，因為嗰個 e to the power kt 次方應該係另一個 k， 就會變咗做趨近於0嘅值，跟住就全均覆沒就變咗做0啦。所以就一個 IB 同 IC 都變咗做0，真係好簡單，因為呢啲題目真係你要識去點去做咯。呢一啲就係以前典型嘅 A level 題目，雖然今次未必真係做得全啱，但係我都嘗試去做。都俾啲學生去了解下，同埋都希望高方嘅數學 M1、M2 嘅同學都學業進步啦。今日就分享完畢啦，多謝。